呢個書區內咧就帶啲色嘅，呢啲位係佢就係咁樣啦。你見到嗰啲紋紋，但係呢個色就呢邊會比較藍藍地、啡啡地咁樣。咁呢條咧就鐵書就冇乜色噶啦，但係就會重身一啲，就會比一般書區嚟重，因為佢含鐵量比較高，就對健康比較好。咁呢個就係髮晶花，金髮晶花。點解叫金髮晶花呢？因為佢嗰啲金髮咧，就係好似啲星星花咁樣會彈出嚟嘅，係嘛？即係佢唔係直嘅，你見睇到星星咁彈出嚟。咁所以我中意叫佢做金髮花或者星星花啦。好啦，就係輪灰石，咁佢就唔會十分完美嘅，嗰啲紋路就會比較明顯啦。咁就係眉頭，咁就係睇你自己中唔中意紋路明顯嘅水晶咯。咁佢有咁有咁好就係唔使驚壞到架咯，乜嘢處理都冇。你見到鋼皮啊嘛，係咪？同埋個顏色唔係咁完全一樣啊嘛，咁就會有變化咯。好，拜拜。